鄧兆尊係因為佢老豆叻而有咁多，唔係佢叻有幾多。佢講佢幾多身家冇用，我出嚟幾個鐘，佢話佢幾十萬有人請佢，有冇人請過鄧兆尊做直播？我做直播係8位數字㗎，係我唔做，我聽日又去啦。即係我中意做我就做，我唔做我可以1年做1次都夠嘅，因為兩樣嘢嚟嘅。我譚詠麟、曾志偉乜都，我哋自己揾㗎。我哋有能力，喂，我哋係咁啲直播，企喺度噏4、5句就講8位數字，呢個係天文數字，係個天送俾你嘅，係唔會發生嘅。咁所以錢對我嚟講係空氣嚟嘅，冇就一定死，多咗吸唔到嘅。啲人話咧，之前咧話阿鄧兆尊咧有10億身，唉，唔好講，我唔係，我啲係靠老豆嘅，我哋唔係靠，我哋靠自己嘅。我想問你多啲定佢多啲？誒，我從來唔知我財產幾多，我食軟飯嘅，啲錢係買喺黃壽度嘅，所以我唔知自己有幾多錢嘅。係你問佢啊，我唔知，但我總之有求必應，我買乜做乜，我買林寶堅尼好，我買法拉利好，我唔睇唔買樓好，我唔睇幾多錢嘅，我係叫佢俾嘅啫。即係我嗱，鄧兆尊係養3個，佢係養我1個，啱啱調轉喂。咁啊 level 你都揾夠啦。我好早揾夠喎，呢樣係，我唔係為錢做喎，我係為新嘅行業，為我自己嘅興趣做。嗱，難聽啲，我93年幾間公司上咗市，你哋成日話我破產，我其實25歲破過1次產啫，我其他所有都賺嘅。就算係東方魅力，我由大家夾千幾萬，我做到30幾億市值啊！你覺得我會揾到錢咧？係咪？咁我從來我買樓買乜我都唔使，我由25歲之後未問銀行借過1毫子。娛樂啪啪走，下集更精彩。